各位澳門嘅 LGBT+ 朋友，你哋好啊！作為一位性小眾，我知道係好困難㗎，因為我自己都係個同性戀者。曾經我都好收埋我自己，但係我依家已經可以好豁達、好開心咁樣同我嘅屋企人啦、朋友去 come out，因為我遇到依家嘅男朋友賢仔。我哋兩個相信，只要可以真心相愛，就可以克服所有嘅困難。我哋大家加油！多謝。好好啊，你講得好感動啊！咁你係咪肯答應嫁俾我，做我老公仔先？先同你拍咗拖1年啫喎，咁快就要結婚㗎啦？梗係啦，你連第一晚都俾埋我。喂，我一定要負翻啲責任先得㗎。我啊，使唔使俾支咪你講晒俾成個世界嘅人聽啊？好啊，我要俾晒全世界人知道，我有個咁可愛嘅老公仔啊！你啊，好鬼死肉麻，淨係對你先至係咁㗎咋。行啦，我遲到啦。啊，冇啦，等多陣都先得都得啩，係咪啊？我陣間要去澳門4日啊，4日哦，好掛住你㗎嘛。知啦，傻仔。好啦，行啦，唔好遲到啦。食到啖先，食到啖先。我出門口先啦，老喂公仔。等陣先係。點解攞埋我隻小小圓出去啊？梗係啦，你賣俾我㗎嘛，我要見到佢就好似見到你咁咯。係啊，唔得啊，唔俾啊！就係 LGBT society 啲人問你啊，你個個都咁答，咁我以後點樣面對佢哋啊？冇啊，冇收啊！咁好咯。走啦，拜拜。翻嚟。係。我 sorry 啊，我醒起有啲嘢我唔記得問你。你問咯，做咩咁緊張呢個樣？阿 Tim，係。咁即係中學嗰陣同我曖昧過嗰個男仔，佢最近同佢女朋友分咗手，咁佢約我食飯，咁傾下偈，但係我就未應承佢嘅。好啊，咁你咪約佢出嚟咯。你唔介意咩？唔介意啊？點解介意啊？哦，介意嗰個好似係你喎，你係咪諗住偷食哎豬？唔係啊，我冇啊。佢中意女仔㗎，係可能中學嗰陣糊裡糊塗咁樣，咪同我曖昧咯。我梗係信你啦，傻豬！如果佢對自己嘅性取向咧有所懷疑，佢可以去我哋 LGBT Society 㗎，知唔知啊？好啦，我問下佢啦。但係其實我係想即係同佢講翻清楚，我哋嗰陣時係點樣。我唔想以後見到永咗咁尷尬。我梗係知啦，因為你都係愛戀沒經驗嘅 puppy love 啊嘛。咁所以咧，你有咩事就約佢翻嚟傾清楚，就冇事㗎啦，知唔知啊？我實信你㗎，支持你。多謝你啊，Louis。實豬，係喎！依家啲天氣咁熱咧，你記住帶佢上嚟傾清楚，唔好中暑，知唔知啊 ，BB？知啦。好啦，咁我真係要走啦。做咩啊？你走就走啦，加油！加油啦！加油！喂，喂，
喂，老公仔，我正話聽完一個 talk 啊，依家去食晏晝啦。你做緊咩啊？睇緊手機啫嘛。係咧，你係咪聽日翻嚟啊？咁你知外面好多菌噶嘛，咁不如翻到嚟我哋一齊沖涼啊！咁我幫你全身洗翻乾淨。好啊，咁之後呢？之後我幫你全身按摩啊，幫你全身放鬆下。我好期待啊！好啦，講翻正經嘢先啦。我哋今晚呢會喺酒店度做 sharing 同 debriefing 㗎。我陣間要去準備下，未必咁快覆到你 WhatsApp 㗎。哦，好，做咗正經嘢先啦。我今晚都冇 WiFi 啦，你都記住食啲嘢啊嚇，係咁先啦。拜拜，love you，BB，拜拜，拜拜。好，換衫。Hi，好耐冇見阿添。你都係嗌翻我做阿朗咪得咯，麻風仔。唔好啦，我嗌你做阿添啦。入嚟啊！咁多零食嘅？係咯，我就原先諗住就嗌外賣，咁但係我又唔知你中意食啲乜嘢，我驚你肚餓，咁咪擺定啲零食喺度，諗住你可以食住先咯。啊，你啲行為同以前一樣咁得意喎，麻風仔。喂，但係呢個辣㗎喎，你唔係唔食辣嘅咩？哦，係啊，我以前唔食辣㗎，咁因為你咯，你以前就成日喺我側邊食，咁啊聞落都覺得幾香嘅，咁我間唔中就買嚟食下，咁食下頂到又覺得幾好味。我都話咗好食㗎啦，你以前又唔信我。傻仔。我仲以為你會好唔開心添。OK 啦，又唔係好唔開心嘅。可能我唔中意佢。咁點解你唔中意又會同佢喺埋一齊咧？係佢表白先嘅，咁我覺得可以試下，咪一齊咯。嗱，我以前咧都喺高方嗰啲師姐嗰度聽過咧，你好中意食女嘅，咁你全部都唔係真心中意嘅，咁而家係啦，喂，我幾時有啊？嗰陣時係啲女自己黐埋嚟我度㗎，咁你都可以拒絕人㗎。我有苦衷㗎。咁你唔係唔知我哋嗰陣時學校係幾咁爭留級生㗎啦？咁我讀書又唔好似讀書唔叻就等於犯大罪咁樣。咁難得佢哋肯過嚟揾我先叫有翻啲面子嘅。咁你今次又係為咗面子啦，個女仔就好靚嘅，咁或者身材好好嘅。佢係幾靚嘅，不過今次唔係為咗面子喎。咁你點解唔中意人要同人喺埋一齊咧？哦，sorry，我問多咗。唔會啊。其實我哋有咩都可以講噶啦。你嗰陣時屋企人離婚，又會話我知。我讀書好窮，要揾 part time，我又會同你講。我哋以前咩都可以講一餐嘅，冇秘密。如果嗰陣時啲人唔係話我哋死基佬嘅話，我諗我哋而家仲好似以前咁嘅嗬。可能係啩。其實我都有掛住以前嗰段日子嘅。哎呀，我哋唔好講以前啦，我哋講以後啦。其實我哋咁樣同你傾偈，我好開心噶啦。阿添啊，我哋以後。我想問你嗰陣時係咪中意我啊？
如果嗰陣時我同你表白嘅話，你會唔會接受？阿添，我已經我想你叫翻我做阿朗，你可唔可以叫翻我做阿朗？你哋喺度做咩啊？你係邊個啊？我係佢男朋友。你有男朋友？係啊，Louis，我同佢冇嘢㗎。你哋咁樣嘅冇嘢？我哋冇嘢㗎，我直㗎，我之前有女朋友㗎啦，我以前喺上面玩嘅咋。玩？哦，你就係嗰個阿 Tim。點解你會知道我個名嘅？我真係直㗎，我唔知佢有男朋友啊！你不如走先啦，好唔好啊？Louis，你聽我講啊！你有咩解釋啊，劉正賢？我解釋你唔想俾人知你有男朋友嘅咩？我想俾你知道我有男朋友㗎，我頭先想講㗎，但係佢忽然間同我表白啊，對唔住啊！你嘅解釋就係咁啊！我特登由澳門翻嚟揾你，就係諗住俾個驚喜你。你而家咁樣回敬翻我，我完全唔知講咩好咯！依家可以 Louis， 我要冷靜一下。唔係咁樣啊！本身劇入邊都有一個演員係比較健碩少少啦，咁所以我要求導演話唔好，今次唔好叫我除衫啦，我唔想有咁大嘅對比係啦，咁所以就我覺得還好嘅親密程度上面都係我可以接受嗰個範圍嘅咁樣咯，咁同埋我覺得最緊要係嗰個角色同埋本身個劇本有一個咁嘅需要啦，咁所以就我覺得 OK 嘅冇問題，好似都。一撚係好靚仔嘅，佢同我一樣皮膚都好白嘅，咁佢好酷嘅，咁啊個人個感覺好型嘅，係我好中意嘅嗰個感覺嚟嘅。其實我開頭都有少少緊張㗎，見到佢嘅時候，咁啊因為我唔係好擅長同啲咁酷嘅人去相處啊、傾偈啊、交流咁樣。但係其實好彩，咁我同佢都喜歡貓嘅，咁所以我哋傾偈有時候我又問下佢隻貓係點樣啊，咁啊打開咗個話題咯。咁佢都好努力、好認真咁樣，咁有時候會中我一齊去讀劇本啊，即係練啊咁樣。